大家好啊！歡迎收聽港理台嘅綠水青山啊！喂，節目開始之前咧，麻煩大家留言、分享、讚好，記得訂閱港理台，撳埋個啷啷就可以收聽晒港理台所有嘅節目噶啦。喂，我哋之前咧聖誕放假之前啊，就一直咧有呢啲消息彈出嚟咧，就話呢個中央好有可能咧會 DQ 香島嘅一班區議員喎，但結果咧好似冇聲冇氣嘅。係啦，嗱，其實咧，我哋又要追溯翻今次爆出嚟嗰個風的來源咧，就係呢個香島02呢一份嘅報章咁樣樣啦。嗱，香島02咧，其實佢嘅立場咧就好飄忽嘅。最初咧喺舊年黑暴期間啊，大家都見到佢有啲嘅報道啊，簡直黃到成嚿屎咁款啊。但係咧就經過咧佢哋老闆阿于生咧訓話之後咧，咁啊成班黃色嘅reporter 啲記者咁就完全啞口無言啦。記得嗰個錄音流出嚟嘅時候阿于生仲要係兜口兜面講呢一啲係罪犯，跟住嗰班嘅記者仲要講話佢哋係燒鋪頭，咁唔係應該用罪犯嚟形容揀住即刻俾阿于生兜口兜面防佢嗱，咁呢個香島01咧嘅立場咧，自此之後咧就忽藍忽黃，咁就變咗咧係好特別地有晒唔同嘅報道咁樣樣啦。好啦，嗱，咁今日講咗佢立場之後啦，就要講講佢今年曾經出現過一啲嘅堅料咯。唔知係咪因為佢轉咗立場咧，又為咗要洗底咁就所以咧今年就曾經出過一啲堅料出嚟嘅，例如咧。今年佢係非常之早就已經講話咧將會取消呢個垃圾局議員嘅呢個選舉噶啦。咁另外咧仲會講埋就係個經費嗰邊係會搞翻咧，唔會2分呢樣嘢於是乎咧，大家經過呢兩單嘢之後咧，就覺得佢講得非常堅料而今年年尾咧就終於再爆翻就係早幾日之前講話呢個 DQ 呢一單嘢所以大家咧都覺得呢個02咧的確有料到，咁就聽一聽佢哋嘅做法會唔會係咁啦。但係今次爆出嚟咧，就竟然咧係冇發生呢一個 DQ 衰議員呢單嘢係咯，搞到咧有好多身邊嘅朋友都比較失望因為咧大家對於咧上一年嘅選舉之後嘅立法會嘅區議會議員咧嘅表現都非常之失望咁今次冇 DQ 咧，就即係話大家仲要捱多幾年啦。但係原來咧背後江湖又有另一個傳說啦，其實係背後另有後着咩後着嗱，原來是咁的。大家都知道啦，呢班衰議員咧攞埋香島嗰啲公帑就有好多賤嘢會做例如嘅就係印佢哋嗰啲讀標語讀揮春讀乜讀物正常人又唔理你例如你想申請個回鄉證叫你自己搞掂等等嗰啲嘢，佢哋攞埋呢啲嘢做咩咧？係就好似即係幾十年前啲紅牌阿姑揦埋貼啲溫馨老契佢哋嗰個溫馨老契係咩咧？就係想搞一個平台嗰個咧就叫做香島公民議政平台佢哋咧就想搞呢度咧宣揚呢個香港獨立呢一個嘅概念咁咧就組織咗咧就揾咗咧自己嗰啲嘅反暴派同埋咧傳統嘅泛民主派。不過過去咧嗰幾個月嚟啲人就開始發現原本咧就係做大佬嘅呢啲香島嘅泛民主派傳統嗰紮開始陸續跳船有啲分析就係咁講原本揾佢哋上嚟咧係做大佬級一齊去做嘢嘅，點知嗰班大佬咧開始錫身因為國安法實行咗驚住入咗呢個平台，你哋一定咧係亂咁寫嘢噶啦。哇！咁我呢啲點跳船林老唔過得世，睬你都傻。於是乎咧就即刻咧就閃唔做重要嘅位置，留翻啲重要位置俾呢班反暴派去做咁所以咧其實可以話咧呢一個所謂議政平台將會係第日反暴派嘅
嘅一個好重要啊，反對國家同埋咧搞呢個咧嘅獨立啊嘅一個嘅平台嚟嘅。咁唔知咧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咧，所以咧就要押後咧呢個 DQ 嘅做法，因為咧呢個平台咧佢哋就準備喺今年啊，即係2020年最後一日10月31號啊就正式推出啦。咁如果呢個平台推出之後咧，可能第日啊根本就唔需要啊我哋另外啊去人大再出聲，就已經喺香島嘅國安法啊有相關嘅法例去喐佢哋啦。咁就變咗咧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等你哋自己出咗手，自我去送中先啦。拭目以待啦，因為咧大家so far 都好似未聽到有咩消息關於呢個咁嘅議政平台啊。因為咧你知啦，本來咧平安夜嘅時候嗰班咁嘅泛暴派又話要出嚟搞暴動，最後臨尾啊縮沙，結果咧就有一兩個咧後生仔咧就都未收到風話要縮沙嘅時候咧，就已經俾人拉咗啦。所以啊，嗰班人會唔會到最後一刻臨時又喺度縮沙咧？我都覺得佢哋都好有機會再縮沙。嗱，老實講，縮沙嘅咧就應該會越嚟越多啦，但係白痴嘅咧，亦都會堅持繼續做白痴啊！有樣 A 軍咧就相當之 buy 嘅。其實今次咧，我哋有一個咧相對平安嘅平安夜咧，其實好大原因就係因為香島政府做咗嘢啊！好似咧我哋嘅比家超話齋啦，其實佢哋咧就已經係截斷咗咧黑部嘅資金來源，兼且啦，如果大家咧係當日就有睇直播嘅話啦，嗱 A 軍啊當晚啊就已經係有睇過咧呢一個嘅警務人員嘅直播啊，其實咧就喺咧幾個啊啲寶蓮燈仔講到明要搞事嘅地區，一早就已經長駐咗警方喺度啊，所以可以話係敵不動我不動，敵欲動我先動嘅策略係非常之成功，先至能夠俾到我哋香島嘅市民啊一個平安嘅平安夜咋。係啊，呢方面咧就係要多謝咧香島嘅警察啊！俾掌聲。喂，另外一樣嘢啦，國安法亦都好明顯係生效喎，因為啊，原來啊喺幾個範疇度啊，亦都顯示到香島啊以前啊係一個特別工作人員嘅中心，呢啲特別工作人員都已經係開始撤出啦。嗱，我哋就可以睇睇啦，原來你啊喺呢個鬼佬嗰邊非常之出名嗰個 CN N 咧，就已經閃咗1/3嘅員工啦。仲有啊，阿 B 君成直講啦，喺呢個咧布大入邊啊，嗰個港美中心啊，其實咧都已經係執咗笠啦。再加埋咧，其實仲有一個咧香腸角嘅智庫組織啊，亦都關閉咗咧佢哋嗰個辦公室。甚至乎啊，喺舊年黑暴事件啊，成一鋪頭啊，嗰個死西人啊，嗰個扮人匹直間啊，即係化名做江松間嗰個死西人啊，佢亦都閃咗啦。但係大家知唔知閃咗去邊度咧吓？哎呀，閃咗就梗係對我哋好啦，但係對國家嚟講啊，亦都多一樣頭痕嘢啊！班友仔啊，係閃咗去空心菜檔啊！原來啊，空心菜檔啊嘅國際媒體嘅比例啊，增加咗18間啊，去到咧71間，咁呢個增幅啊，去到34%啊！住喺啊呢個空心菜檔記者係新增咗啊34人啊，去到啊124人啊，增幅係37%啊！所以計翻條數咧，班友仔咧就擺到明咧，就係想繼續鉗制我哋中央市場，但係咧發現國安法咧非常之有效啊，於是乎咧就撤兵，就碌咗去咧呢一個嘅空心菜檔嗰度啦。喂，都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你知啦，空心菜檔啲言論自由有幾好噶啦，只要讚下咧中央市場嘅時候咧。呢個通心菜檔就會懟冧嗰個傳媒嘅，所以咧，第日咧嗱，對香島嚟講咧就係一件好事，但係對空心菜檔嚟講咧，絕對咧就唔係一件好事啦。同埋咧，對我哋國家嚟講啦，可能啊，空心菜檔嗰班人啊，就已經有班癲佬就已經係當門人咗，要搞呢個空心菜檔嘅獨立啦。今次咧仲要搞到咁多個西人過去咧，老實講，今次中央咧就真係要正視呢一樣嘢啦。但不過中央咧，除咗要正視空心菜檔之外咧，亦都咧有一樣嘢喺我哋平安夜嘅時候開始做咗喎。係咩啊？係啦，就係咧，我哋平安夜12
月24號嘅時候啊，國家市場監督總局啊，咁就正式向全國人民宣布，咁咧就係咧呢個阿里姑媽就涉嫌壟斷啊，要立案調查噶。係啊，因為咧呢個阿里姑媽咧，可能之前大家都知道，本來佢就係做呢個商貿噶嘛，即係咧大家喺網上面做下買賣啊，咁其實咧都便利便民啦。咁咧但係啊，阿里姑媽就除咗做呢個商貿之外咧，就越搞越大。近呢幾年咧，就搞埋一個支付寶啊，搞埋金融添喎。呢個金融咧，原本你搞支付程式都冇乜問題嘅，但係咧佢呢個支付程式咧越搞越多林審嘢，包括就係有一啲投資產品啊，同埋咧一啲借貸嘅服務啊。咁問題係呢個借貸服務咧，佢就不停咁樣鼓勵啲小市民咧去借錢去做買嘢啊。咁但係你借錢借得多就變咗先使未來錢，情況咧就有啲似咧我哋香港或者其他西方國家嘅一啲信用卡借貸嚴重嘅問題啊。咁咧呢個借貸嚴重到咧就係因為佢係有齊晒咧一般市民嘅消費模式嘅大數據，於是乎咧佢哋可以更加精準咁樣咧對一啲市民咧進行一啲借貸嘅廣告宣傳啊，吸引人哋借貸喎。咁咧大家知道啦，如果你借錢借得越多嘅時候咧，個金融體系咧最後佢都係會有問題㗎。譬如大家記得咧2006至2008年嘅時候咧，次之大國就係有呢個 credit crunch， 就係啲人借錢借得太多，搞到咧金融體系崩潰㗎。咁咧中央市場其實都有相當嘅擔心，係咪啊 A 君？係啦，嗱，今次 B 君做咗一個好好嘅 summary 啊！嗱，其實主要咧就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呢個嘅壟斷情況啦。嗱，壟斷情況咧，老實講呢個牌面嚟嘅，不過其實都需要正視，因為咧阿里姑媽就好多時咧就會整出呢一啲所謂二選一條款啊，即係點樣咧？你要我阿里姑媽，你就唔可以用其他平台啦。咁當然呢個係非常之大嘅壟斷嘅一個嘅要求啦。咁由於啦阿里姑媽大家都知啦係最大嗰個，所以咧小商戶聽到2揀1，即係叫我冇得揀啫。咁就唯有咧就擁晒過去阿里姑媽嗰度啊。結果咧阿里姑媽呢個平台咧的確係可以越做越大，但係咧呢一樣嘢的確咧係涉及到咧一啲不公平嘅競爭啊。所以咧中央就要出手啦！嗱，頭先 A 君講咗呢個嘅牌面啦，牌底嗰樣咧 B 君就講得好清楚啦。因為咧其實咧阿里姑媽咧佢搞個金融咧，佢哋需要咧就係等落去 deposit 啦，係比咧我哋一般嘅銀行咧係少好多嘅。簡單啲講句，係高度槓桿啊！江湖有個傳說，佢哋嘅槓桿程度啊，差唔多可以係話1比100咁滯啊！咁同埋咧，佢哋都咧喺咁多年嚟啊，由於要搞呢個槓桿啦，所以咧就做咗咧好多嘅金融產品嘅。咁啲金融產品咧就有啲所謂啊優先劣後啊嘅一啲安排。簡單啲講句咧，就係優質資產咧就自己立翻，跟住咧劣質資產咧就打包出去，咁就俾咧一般市民去買。咁所以咧可以話啊，無論喺金融投資嗰度啊，亦都係咧一啲普通嘅市民啦，係借住啲理財產品咧，咁係間接地 finance 緊咧落去咧呢一個嘅阿里姑媽嗰度，令到佢幫佢咧係越做越大嘅。但係當然啦，呢啲劣質嘅資產咧，亦都有機會出現爆雷嘅情況啦。嗱，咁其中咧講阿里姑媽咧，佢其中嘅嗰個嘅矮仔集團咧，佢樓下有一個嘅品牌咧，就一定要睇啦。嗰個叫做咧花貝，哇！呢個花貝啊，幾年咧就非常之犀利啦，甚至乎啊可以話係咧，佢係咧成為咗當代啊年青人啊非常之用得多嘅一個借貸平台啊。咁有啲90後有個反應喎，原來近呢幾日啦，佢哋個花貝啊個借貸額度啊原本有兩皮嘢嘅，一下縮到去啊3000蚊呢個程度添啊！開始要整頓咧花貝咧，俾一啲財力唔係咁足夠嘅人士咧，咁咧過大嘅借貸額咧就要開始咧去縮
減咁樣啦。嗱，原來咧內地咧就有個講法嘅喎。年輕人咧度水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咧係有幾個分類啊。咁啊，原來咧1號咧就叫花貝，2號咧就係呢個京東白條，跟住數落去咧就係呢個平安分期等等等等啊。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過去幾年咧我哋中央市場咧嘅消費咧嘅能力係非常之好，但係咧亦都係隱藏一個隱憂啊，就係咧消費嗰方面咧好多咧都係來自咧90後噶。咁其中咧有一個咧關於咧大學生消費信貸報告裏面咧就講到啊，原來有差唔多成64%啊係用花貝咧嘅大學生啊係用啲錢嚟做乜咧？主要就用喺電子產品啦、奢侈品啦同埋呢化妝品身上嘅。咁甚至乎啦，其實官網啊亦都咧係出過咧一段嘅貼文啊，就大致係講啦一個咧價錢9999嘅一個咧生果手機，分12期還，每期咧就895個7毫四，計翻條數咧，其實咧就淨係用咧750蚊左右嘅手續費，聽起上嚟好抵，但係你分期還咧，其實計翻條數啊，差唔多咧係等同13.57% 嘅利率，咁可以話咧，以佢咁高大嘅槓桿咧，再加埋咁樣嘅利率收費咧，其實咧就絕對咧唔係一件小事啊！甚至乎咧，由於佢哋咧嗰個嘅target 嘅群組咧，都係一啲咧唔算係最高收入，或者甚至乎咧係信貸嗰方面咧唔係最高嘅質素咧嘅一班群眾啊，所以如果咧係出現一啲咧比較大型嘅一啲事件，例如今次我哋好好彩啦。呢個嘅肺炎咧喺我哋內地嗰度就好快咧平息咗，但係你話如果咧係假設搞到咧好似不幸地好似歐美咁樣咧尾大不掉，一年都搞唔掂嘅話咧，可能呢一班嘅群眾咧已經係冇能力還款，變咗咧到時咧就不單止工業不振，甚至乎咧出現信貸危機，對整個國家嚟講咧可以話係非常之大問題啊！當然呢個信貸危機不單止係年青人還唔到錢，甚至乎咧可能連嗰隻矮仔集團，由於咧佢出去打包出嘅資產又會係 default 啦，投資者亦都會出現問題。同時間矮仔集團所整出去嘅票據啊，甚至乎佢啲債務啊，亦都可能因為一個低潮而出現危機。由於矮仔集團嘅槓桿啊，係比一般嘅銀行仲要高，所以出嚟咧呢個系統性風險啊，可能係前所未有咁大。所以今次咧就要盡快剎停佢啦。其實最重要嘅咧就係咧政府嗰邊係要求咧呢個矮仔啊同埋呢個阿里姑媽咧就做好翻晒所有嘅金融嘅規管規矩啊。咁咧雖然你話創新係一件好事嚟啊，但係咧過度嘅甚至創新咧可能會有啲隱藏嘅危機，就算係呢個管理層都好，都未必咧會有注意到呢個問題啊。所以咧你發展得太快嘅時候，都要睇一睇到底我個基本盤，我嘅風險管理係咪真係做足咧？所以我哋今次咧 AB 軍咧都係覺得咧中央市場呢一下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就係要控制風險啊，將嗰個風險嗰個危機咧對社會有啲咩事發生嘅時候都減到最低啊！冇錯啦，嗱，因為咧就例如咧呢一個嘅矮仔集團啊，佢就做過一個研究報告嘅，就發現咗一樣嘢啊，原來啊佢喺2年前出嘅報告啦，當時咧35歲以下嘅年輕人啊，原來咧係有56% 嘅人啊係未開始儲蓄噶，而就算開始儲蓄嘅44% 嘅人啊，原來每個月儲嘅錢係幾多咧？係啊，1389蚊咋。咁即係換句說話，儲得個1000零蚊咧，其實去到35歲咧，都仲係咁樣嘅話咧，可能佢哋嘅過度消費咧，的確就會為佢哋咧嘅個人理財咧埋下地雷。好似頭先 A 君所講，只要市場咧係有一個比較大少少嘅風浪啊，就會構成咗系統性嘅風險，令到咧個人啦，以至公司咧都會出現問題㗎。同埋咧，另外一樣嘢咧 ，A 君都想提一提啊，其實咧呢一個嘅阿里姑媽咧，到底係中資定係外資咧？阿 B 君你覺得？大家記得嘅話，應該係外資嚟嘅，其實。
冇錯啦，嗱，其實我哋早幾集啦，就喺咧呢個財經 ABC 都有提到啦。其實咧，阿里姑媽、阿雲哥咧就大概佔咗30%到啦，其他嗰7成啊，包括咗阿正義哥啊等等等等，全部咧都係外資嚟嘅。今次咧，阿雲哥仲喺度嘅時候啦，當然啦，佢投票權夠高啦，1個打10個，所以咧佢就可以咧仲控制到咧公司喺我哋咧中央市場嘅人民手度。假設有朝一日阿雲哥要 step down 嘅話，佢嘅繼承人係咪可以仲繼續落去攞到咁高嘅投票權呢？如果唔係嘅話，可能整間公司嘅決策就已經落咗喺西人手上啦。換一句說話，我哋咧就已經係將全個內地入邊借貸槓桿比率最高，以至咧年輕人非常之歡迎嘅一個借貸模式嘅公司，以至我哋手上嘅大數據全部拱手相讓咗俾啲西人嗰度。其實諗落呢一樣嘢都幾恐怖噶。係啦，嗱咁咧就我哋要小心啲啦，呢個經濟突襲啊，就尤其西方嗰邊啊，即係譬如咧好似呢個大家香島嘅市民都會記得啦，97年嘅時候咧，阿索羅 B 咧就喺度搞到香島嘅金融體系咧差啲瓜柴啊！咁咧對我哋中央市場咧對於呢樣嘢咧都係非常之小心㗎。講開又講啊，咁咧美國咧喺呢個聖誕節嘅時候咧都好唔平安喎。喂，我睇新聞冇報喎，好平安啊，咩事啊？美國嘅聖誕節啊，朝頭早嘅時候啊，呢個田納西州嘅首府納什維爾咧爆一個大爆炸喎。嗱，呢個爆炸咧至少有3個人受傷，好彩冇死人，暫時啊。咁咧有超過41個建築物咧都受到影響喎。係啊，咁咧呢個事件咧到而家為止咧都冇組織承認事件啦。同埋咧最神奇嘅地方就係據聞咧呢次大爆炸之前咧就有人有廣播聲就話我哋就快爆炸啦，就快爆炸啦。咁之後先至爆炸嘅喎，即係咧係事先張揚爆炸事件啊，所以咧當地次子大國嘅 FBI 都拗晒頭。喂，呢單嘢點解會有人即係做爆炸案之前會講自己要爆炸㗎？到底係邊個做？依家又未知。但係田納西州據聞係特尼普控制嘅州份嚟喎。冇錯，係啊，田納西州咧同埋附近嘅幾個州份啊，譬如咧肯德基啊等等嘅州份咧，其實都係咧屬於共和黨嘅區域嚟㗎。咁咧呢啲黨咧都係即係比較農村啦，同埋咧都係支持特尼普㗎。咁咧就係唔知係咪同呢個爆炸案，唔知會唔會同呢個選舉係有關咧？嗱，老實講，如果係分析嘅最簡單，一係外人做，一係自己人做啦。外人做咧，老實講，依家咧就真係好難相信咧，可以搞到咁大鑊嘅嘢出嚟啦。甚至乎依家都未承認責任啦，所以呢樣嘢咧，我都有少少奇怪。呢個機會咧，相信唔係高唔高嘅。如果係自己人做嘅話咧，咁老實講，我哋第一樣嘅直覺咧，就會去到咧當日個選舉嘅情況咁激烈，大家邊個上陣都唔互相唔老禮對方嘅。但係今次咧出現嘅事件咧，就竟然咧喺呢個共和黨控制嘅州份老實講，真係要好似老夫子成日所講嗰個標題咁耐人尋味啊！冇錯，所以咁耐人尋味嘅嘢，我哋 AB 軍將會為大家 follow up。總之，主流媒體唔講嘅嘢，我哋 AB 軍都會同你講。好，記得跟進港理台啊！記得咧訂閱港理台，撳埋個啷啷就可以睇到啦最新嘅片噶啦。好啦，今集講到咁多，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